早晨啊，咁多位，今日系3月13号星期三嘅早上，继美股咧个别发展啊，道指方面要下跌啊，因为波音拖累嘅，咁啊，全球咧好多个国家相继都要停飞咧，就737 MAX 嘅飞机嘅，咁啊，不过咧港股方面咧，暂时而家咧都即系受累啦吓，咁啊，外围方面咧暂时轻微高开之后低走。特別要關注到英國那邊咧，隔夜咧議會方面就大比數否決了文翠珊的脫歐議案，如果短期仲未能夠咧就褪遲脫歐日期或者其他的方案達成共識的話咧，無序硬脫歐的風險係越嚟越增加，呢方面咧可能會市場帶嚟少少風險，大家咧都要留意翻嚇。恆生指數咧，如果暫時企穩十天線嘅情況之下咧，都係暫時觀望先，係未敢太好，亦都未敢太淡嘅。